哇！呢間按摩店收凌晨兩點喎，於是乎如果住喺佢對面嘅話，咁咪凌晨十二點鐘去做 treatment 都得咧，有冇咁著數？梗係有啦！話說曼谷最近開咗間新嘅酒店，係全新，有幾新？十月一號先開嘅，係七星酒店。泰國曼谷七星酒店咩？係兩間添，係冇錯，係兩間夾埋七星嘅。邊兩間？知唔喺個 Love Hotel 同 Ibis 咯。七星的意思即是四星加三星 Love Hotel 加 Ibis， 加起來就是七星，一棟 building 之上有兩個酒店品牌，加起來又是叫做七星。在這個曼谷數個 Resort 四之上就是它了。哇！呢幅牆畫相當之靚仔啊，成個曼谷主要一啲嘅景點喺曬度啊。其實 Ibis 喺泰國咧有好多嘅分店 ，Ibis 喺曼谷亦都有唔少，但係咧當中分咗幾個 grade， 有啲就真係好 budget travel 啦。咁呢間叫 Ibis Style， 咁即係咧就高級少少，好少少，所以咧價錢又高翻少少，但係都不至於超貴超離地嘅，所以咪俾個三星佢咯。咁至於 Love Hotel 咧，咪四星夾埋咪七星啦嚇。咁至於呢一間嘅 Ibis， 究竟房間裏邊啲裝修層次係怎樣咧？上去睇咪知咯。哇，環境真係相當之綠化啊！嗱，未上房之前咧，睇睇呢啲 public area 先。咁話説酒店之上咧，有個咁靚嘅青草原地，種曬唔同嘅植物喺度，喺度個感覺係咪好舒服呢？日光日白，早上喺度仲有運動都不知幾正咧。咁無論你係住 Love Hotel 酒店又好，或者係住一個 Ibis 酒店都好，都可以享用呢個地方，甚至乎去裏面嘅健身室。健身室裏面咧有冷氣啦，咁於是乎咧朝頭早你喺裏面做運動也可以，出嚟呢度做都冇問題嘅。大家睇睇呢間房先，裏面嘅裝修層次係咪好有 style 咧？當然啦，話明叫 Ibis Style 啊嘛，係同一般平嘅 Ibis 好唔同噶。你會見到房間裏面咧，嗱洗手盆也好，或者啲燈罩都充滿呢個泰式嘅色彩啊咁樣。呢啲燈罩嚟自以前啲人打魚嘅意念，甚至乎前面嗰啲泰文字啊，價錢嗰方面大概1700都有交易啊咁。其實 Ibis 嘅房間就唔多，即係得兩種俾你揀。咁呢間係其中一間。其實我更加中意咧就係你睇下兩邊啊，牀嘅兩邊都有啲插蘇掣，兼且亦都有呢個 USB 嘅插頭，再唔係嗰邊都有，喂，帶兩部電話、三部相機嚟都冇問題啦。好，又睇下另一種房，呢種房面積更加大，呢度入去就係廁所浴室，噔噔噔噔，同剛才嘅一樣啦，不過就多咗個小型偏廳同埋梳化位，個空間感更加之大，依然係有好多嘅插梳位，價錢呢就比剛才嗰間多800匹。即係2000多匹左右啦，2300、2400咁上下到啦。於是乎，如果你想喂我住 Ibis 得嚟，又想新新地、潮潮地、型型地，房間大大地，都可以選擇呢頂房嘅。上到嚟17樓樓上咧，就是呢個 Love Hotel 酒店嘅地帶啦。佢裏面分咗三種唔同嘅房間，呢間咧係較為簡單嘅一間，但雖然簡單咧，都幾有心思啊！你要見到泰國篤篤車嘅畫喺度啦，兼且前面有張貴妃椅，其實咧可以一家三口，爸爸媽媽瞓喺度，小朋友瞓喺度都可以。啲插頭都夠多 ，OK。更加正咧就係佢哋啲啊～佢哋啲嘅枕頭可以咁樣用啊得，跟住咧咁樣變翻普通枕頭瞓覺都得。於是乎你日光日白當 day bed 咁喺度攤頭也可以，然之後夜晚晚倒轉佢就一個好舒服嘅枕頭。呢個設計幾唔錯噃。咦？呢度咪泰國嘅水上市場？
又睇下另一種房，呢一挺房咧較剛才嗰個咧較為大，所以價錢都貴多少少，大概貴多1000匹咁上下到啦。咁有幾大咧？大家睇睇啦。大嘅雙人床啦，兼且廁所浴室原來咁樣，喂，推開就係啦，都寬敞喎。咁但係好似冇乜私隱咯。咁跟住啊，租中下涼屙下屎，其他人裝你咁點算咧？咁又係嗰句啦，你唔會同啲唔熟嘅人瞓同一張床瞓依啲房㗎係嘛？咁你梗係同啲熟嘅，咁熟都係啫，咁都會有啲尷尬啊。咁樣就你諗你自己啦嚇，不如睇另一種房啦。睇埋最後一種房間先，就係呢款啦。基本上同剛才嗰間冇乜特別分別。分別之處咧，原來咧就係廁所浴室多咗個沖涼缸咁啊。於是乎，如果你中意浸浴又想房間大大地，就可以選擇呢挺房啦。講漏咗，裏面仲有一個藍牙嘅喇叭可以俾用嘅添。但是不要焚機焚得太大聲啊！如果不是會影響到其他人的，知道冇？嗱 ，Lana 站的 BTS 咧就係喺呢度啦。如果行翻出去其實都是數分鐘的路程啊。呢個天台部分是呢個天台酒吧和天台泳池。如果根據之前的經驗咧，譬如講緊呢個 National Stadium 嗰間 Ibis 同呢個 Mercure 咧，你住 Ibis 嘅話咧，你要另外俾錢先可以上去上面嗰個泳池啊。但係喺呢度咧，你只要係住呢間嘅 Ibis 嘅話，你係完全一個先都唔使俾，都可以用呢個泳池啦。於是乎，無論你住 Ibis 也好，或者住呢個 Lofotel 都可以喺個咁靚嘅泳池裏面游水咯，喂！真係一個無邊際泳池嚟噶，可惜今日冇帶泳褲啊，係。唔講你唔知喎，喺個泳池地帶，除咗可以游水飲嘢之外，其實仲可以食嘢，因為有泰餐供應，價錢咧都係300匹左右，好似我前面依啲咧，喂都 OK 喎，嗱唔係 fusion 菜，係真正嘅泰菜。於是乎，如果你想有個無敵靚景，伴你食翻餐正嘅，都可以選擇下呢度嘅，飲杯啦。香港人中意食咖喱炒蟹，呢一味咧係咖喱炒軟殼蟹，於是乎咧就唔需要同只蟹搏鬥啦，價錢都係300匹左右，又或者好似呢一味，哇呢、這個用，又或者好似呢一味用羅望子醬去做嘅炸魚去曬骨啖啖肉，都係300匹左右嘅交易。又或者如果你唔想食啲咁 heavy 嘅嘢，食一啲嘅 snack 都可以啊！呢度仲有唔少嘅啲泰式同西式嘅 snack 可以俾你選擇。於是乎，傍晚時分喺度吹住呢個涼風，睇下呢個靚景，食住嘢，跟住等下等下，天黑就好靚啦！喂，就天黑咯喎～